觀眾朋友大家好，今次我同媽媽上咗由新加坡出發嘅迪士尼探險號郵輪。之前嗰集就介紹咗我哋上郵輪嘅流程同埋房間，今集我哋就會介紹返郵輪4日3夜上嘅飲食。首先介紹返我哋3晚嘅晚餐。晚餐嘅安排係 rotational dining。咁第一晚我哋就去咗 Hollywood Spotlight Club 喺船尾嘅位置。服務員帶咗我哋入去，入面嘅裝潢好靚，而且係有2層嘅。我哋就被安排坐喺樓上。咁當晚樓上只有得我哋一台。咁餐單可以揀返前菜、主菜同甜品。我哋揀咗泰式蝦南瓜湯同埋烤番茄湯。上咗前菜之後，表演就開始，就有米奇、米妮、唐老鴨同 Daisy。咁佢哋就會出嚟同啲觀眾打招呼嘅。咁我哋非常幸運，佢就上咗嚟2樓同我哋打招呼同互動。咁之後啲主菜就陸續上，我哋就嗌咗魚、龍蝦沙律同蒸三文魚。第2晚郵輪就安排咗我哋去咗 Animators Table。咁呢間餐廳就會等你沉浸喺迪士尼動畫世界入面。咁我哋首先入咗去我哋個位，工作人員就會俾一張紙我哋畫返我哋想要嘅公仔，之後先點返餐。因為佢哋要安排我哋啲公仔投射返落熒幕上。咁上埋前菜同主菜後，熒光幕就會播放返我哋畫嘅公仔。啲公仔係非常得意嘅，仲有會同埋啲迪士尼公仔互動啦。
That's some animation magic, huh, folks? And I couldn't have done it without friends like you.咁第3晚我哋就去 Olaf Dining Room。咁我哋覺得呢間餐廳就冇第1晚同第2晚咁精彩嘅，因為冇表演，而且食物味道就會比較重。尤其是係洋葱湯就比較鹹嘅。咁比較返呢3間餐廳，我哋覺得第1晚係最享受，因為有表演，同埋又可以同迪士尼嗰啲角色互動。其實呢個郵輪呢，仲有其他2間餐廳嘅，就係 Navigators Club 同 Animators Palette。因為 Navigators Club 同 Hollywood Spotlight Club嘅 concept 係相似嘅，而且 Animators Table 同 Animators Palette 都係一樣同樣嘅類型，所以你喺住喺郵輪嗰4日3夜內，都係只會安排去其中一間。咁第2同第3日嘅晏晝，我哋就分別去咗4間唔同嘅特色餐廳，分別位於船頭同船尾。咁第1間係食印度菜餐廳，叫做 Mauli's Eatery， 個名係取自 Jungle Book 裏邊嘅角色。因為係印度菜啦，所以我哋覺得個味道係會偏辣嘅，但係你可以按翻自己嘅喜好揀你想要嘅菜。咁我哋本身就覺得個薄脆就非常好食嘅，仲有芒果醬同薄荷醬。咁第2間就係 Cosmic Kebabs， 佢嘅主打係中東風味，有 kebabs、pita 同茄子蓉。咁你就可以自由選擇食物，但係我哋就覺得室內嘅燒烤味就比較重，佢個通風都唔係幾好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坐喺出邊。咁第3間就係 Stitch Ohana Grill， 主打漢堡包同三文治嘅。咁我哋叫咗牛漢堡同香腸包，但係因為佢係即照即整，所以我哋就等咗比較耐。第4間就係 Grandma's Thalas Kitchen， 咁嘅主題係熱帶風情，係有食亞洲風味嘅食物。咁我哋就揀咗海南雞飯同炒牛肉。其實我哋覺得呢4間餐廳各有特色，所以應該要試。但係因為份量唔係好細，所以如果你想試多啲嘅餐廳，就可以2個人一齊 share 一份。仲有因為天氣就比較熱，所以如果餐廳入邊揾唔到位呢，但係你又唔想坐室外，就可以將啲食物拎返屋企慢慢食嘅。所以今集我哋就介紹咗迪士尼郵輪上嘅餐廳。其實仲有其他付費嘅餐廳我哋係冇試嘅，但係我哋就覺得免費餐廳已經好豐富啦。希望你哋鍾意我哋嘅分享啦〜